呢一個咧好似日本壽司之父咧，就係香港尖沙咀一間20幾年嘅居酒屋啊！呢間嘢真係唔係講笑啊，情緒價值又到位，嘢又超級好食，所以真係屹立不倒啊！54歲如果都咁樣嘅都唔差㗎。飲酒啊，小夏！早晨，我係鄧小閒啊！今日係香港颱風前嘅一日，咁我哋食埋最尾嘅香港一餐。最尾香港一餐唔係，我哋食埋呢餐就要翻去避風。呢間居酒屋咧20幾年啦，聽講咧有人拍拖食到而家結婚生仔啊！攞杯啤酒解下酒先。由於中午飲得太多啦，要飲翻杯啤酒解解酒先得。都係第一次嚟啫，應該係咪？我係第一次嚟。飲酒啊！飲少少，晏晝已經飲到而家。似飲過啊你！我都想同你飲翻杯，令到你可以人生第一次醉。由於等朋友嘅關係咧，我真係自隊咗一杯啦。第二杯開始戰鬥。細鋪感覺特別好啊！即係我唔中意嗰啲咧，金碧輝煌啊，裝修得好靚啊，咁樣令到你咧冇興趣飲酒。我中意呢度，因為其實我以前嚟過，即係呢間即係少有嘅細鋪喺尖沙咀屹立不倒超過20年，大家飲得開心啲啊，有碗隔離咁樣。講翻街車先有做呢個湯曬。呢位大師講咧，佢話當做時期咧就做Sashimi嘅，而家咧就係炸咗嚟食。望到呢個魚頭咧，知唔知係咩魚咧？呢條魚咧就叫做仿佛魚喎。點解叫做仿佛魚咧？係一個日本名嚟嘅。大概條魚咧就係好戇居居咁自己捉埋個網度俾人捉嘅，所以叫仿佛魚。食肉身嘅，佢唔會有腩位，唔會特別肥嘅。佢本身係白身魚咧，較鮮甜嘅。咁所以基本上你又食隻位咧，去到尾位都 OK。當然隻位咧，佢會綿密少少咯。呢個咧就係紫蘇葉嘅心嚟嘅。聽講咧就放少少落個豉油度咧，係特別好食嘅。食喎呢個都好食喎，呢個紫蘇花，佢真係好香紫蘇味喎。聞一聞好似有高潮咁啊！好食啊 ，OK 啊，我哋咁啊，呢個程序肯定高過中。我哋中午去咗一間好靚仔嘅鐵板燒咧，其實都冇去呢度咁有 feel 啊！次咧就夾埋啲紫蘇葉一齊食。你唔好睇佢啲海帶咧，好似塑膠咁新鮮啊！其實咧，佢真係新鮮海帶咧，就係似塑膠。因為佢呢個新鮮嘅海帶嚟㗎，真係新鮮，同北海道有得揮，有真係有得揮㗎嘛？香港刺身可以講咧，真係冇得輸嘅。雞杯同埋海膽。望到呢個刺身咧，其實食嘢係有順序嘅。呢度有晒北極貝、吞拿魚同埋秋刀魚刺身，同埋呢一個極品嘅海膽啊！究竟食邊樣先呢？呢個秋刀咧係有啲，同我以前食嗰啲有啲唔同，因為點解咧？通常我哋食秋刀啊、青魚啊會帶笑聲嘅，但係咧呢個秋刀係唔聲喎，嗱，得一個原因嘅啫，就係太新鮮啦。呢個秋刀絕對好食。係先食北極貝，再食吞拿魚，最後再食呢個秋刀魚，然後再食海膽嘅。咁咧話晒秋刀魚咧，梗係秋天食最好食㗎啦。好有魚味，哇！呢個肥味，人生最乾淨嘅位置試一試，乜都唔會嘅。海膽係一食完之後咧，掩蓋晒所有㗎啦。飲杯酒先，咁神奇咯！輕輕再加少少紫菜，再加埋呢個青瓜，再食埋個海膽先。不甜啊，帶翻我啲味出嚟，真係冇腥味喎。係啊，佢最後有個油香。好好食嘅秋刀啊，唔係講笑啊！嗱，佢個魚乾咧叫咩魚乾咧？就叫安康魚乾。佢條魚咧係絕對係唔好食嘅，但係佢個魚乾咧係好鬼死好食嘅。日本人都講，除咗喺日本食，第二個最好嘅地方其實就係香港。人定村，純米都係大吟釀嚟嘅，即係同大家個樣差唔多。我係大撚樣喎，唔係大，佢哋先係大人樣喎。去到喉嚨嗰度停一停先吞落去，呢支啊，係咪啊？去到喉嚨停一停。未必識嘅，我哋先識喎。我哋好少吞嘢啊！嗱，阿表因為得你香港女仔係中意吞嘢啫，我哋仲要吞到一半，係啊，先再停一停。通常咧，我哋已經飲咗3支啦。今日咧，全部演藝圈嘅人，又有製片，又有演員，唔搞啲雞子寶寶佢咧，點得㗎？男士啊，補身；女士就養雞鼠啊。呢個嚟得居酒屋送酒必點㗎啦。呢度有10隻8隻雞㗎啦。雞中之霸，雞佢係空位下邊嗰兩嚿軟肉啊。係咯，好特別㗎。一輪佢哋落嚟啊，淨係飲咗1支呢啲咋，仲要我幫手啊！咁差咩？係啊，呢個特別版嚟嘅，呢個限定版嚟嘅呢個。呢支你可以唔飲，呢支你一定要試。我哋香港人係冇腦㗎，一定唔可以油膩。係啊，我腦唔緊要，腦好簡單，因為我從來冇整過，我連乜嘢都冇整過。但係頭髮我又唔染，髮頭髮，但係一定
健康嘅身體係好緊要。離開香港或者你香港人咧，呢間居酒屋咧絕對係可以 mark 翻低，得閒試一試嘅。俾面點個關注咧。